大家好，我係 Bobby 仔。喺現代城市，我哋日日好似同時間賽跑咁，搵錢、返工、追夢，仲要日日俾社交媒體同啲成功人士嘅豪宅、靚車轟炸。大家有冇試過覺得點解我哋咁忙，仲係覺得唔夠添？點解追咗咁多有用嘅嘢，心入邊仲係咁空虛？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古老但係好有智慧嘅哲學，係莊子嘅無用之用。呢個概念聽落好似好抽象，但其實同我哋嘅生活係息息相關，仲可以幫我哋揾到真正嘅快樂同自由。大家可能成日都聽㗎喇，冇用呢兩個字。大家有冇聽過啲人話學畫畫冇用喎，揾唔到錢㗎？讀哲學不如去考會計啦，揾得多啲錢㗎。又或者公司老闆可能覺得你花時間去做義工係冇乜用嘅，因為咧揾唔到即刻嘅回報。所以好多時我哋嘅人生好似俾一堆有用嘅標準綁住，唔敢停低，怕一停低咧就俾人拋離。試諗下，你有冇試過因為怕無用，放棄咗一啲你真心中意嘅嘢？好似我個朋友，佢咧由細到大咧都好中意畫畫，但係咧就係成日聽啲人講話畫畫係揾唔到錢嘅，係冇用嘅。結果咧佢就揀咗去做銀行，日日返工好似行屍走肉咁，壓力爆晒煲添。嗱，呢啲遭遇咧同埋選擇咧，相信咧大家都有聽過嘅。其實喺現今社會咧，好多時好多人做緊嘅嘢咧，亦都係未必係佢自己最喜歡做嘅嘢。但係莊子就會話咧，你追咁多有用嘅嘢，係咪真係揾到快樂？莊子嘅無用之用係一個跳出框框嘅思考方式，教我哋咧唔好淨係睇眼前嘅利益，而係要揾到人生更深層嘅價值。莊子咧係2000幾年前嘅哲學家，佢講過一句經典嘅話：人皆知有用之用，而莫知無用之用也。即係話，人人都識得欣賞有用嘅嘢，但好少人識得欣賞無用嘅價值。不過咧，佢唔係話我哋要懶散或者放棄追求，而係話有啲嘢咧表面上好似冇用，但咧其實有好大嘅意義嘅。佢用咗一個好有趣嘅故事去解釋呢個概念。有個木匠咧就見到一棵好大但係好奇怪嘅樹，樹幹就彎彎曲曲，啲枝葉咧又生得亂七八糟，完全咧就唔啱做家具嘅。嗰個木匠咧就笑笑口話：呢棵樹咧真係無用。但莊子就話：正正因為呢棵樹無用啊，所以冇人斬佢，佢先至可以喺山入邊自由自在咁生長，活得更長命。嗱，咁呢個故事同我哋嘅人生有咩關係？喺現今社會，我哋成日俾人要求做有用嘅嘢，例如揾份高薪嘅工、買樓、儲錢。但係如果我哋只係追逐呢啲有用嘅目標，有冇可能會錯過咗一啲更重要嘅嘢？好似我哋嘅熱情、夢想，或者同家人朋友相處嘅時間。莊子嘅無用之用唔單止係一個哲學觀點，仲係一種生活態度。佢同當時嘅論敵叫惠子嘅人有過一場好精彩嘅辯論。惠子係一個好實際嘅人，佢當時就話莊子嘅理論就好似一塊好大但係冇用嘅地，佔咗位但係就冇用處。咁當時莊子點樣回應佢？佢就話：你話呢塊地冇用，但係如果冇咗廣闊嘅大地，你連企嘅地方都冇啊！咁呢句話就話咗俾我哋知，無用其實係有用嘅基礎。好似喺香港呢個觀點好有啟發性，好似南豐紗廠咁，原本係一間舊嘅紗廠，表面上係無用，但保留落嚟之後變成咗文化地標，吸引咗好多遊客同年輕人，仲帶動咗周邊嘅經濟。呢啲例子證明無用有時反而可以創造更大嘅價值。好多時我哋好容易俾有用嘅目標綁住，例如升職、買樓、攞獎。但莊子話好多時真正嘅自由同快樂可能係藏喺一啲無用嘅嘢入面。
同朋友飲杯咖啡，夜晚靜靜咁睇本書，又或者週末去行山。呢啲睇落無用嘅時刻，可能咧比追名逐利咧更加俾到大家滿足感。要實踐無用之用咧，唔係要我哋辭咗份工或者去隱居，而係要喺功利同自由之間揾到平衡。有幾個建議咧，大家可以試試。首先，大家可以試下重新定義成功呢兩個字。好多時咧，好多人認為成功咧就同揾大錢、買豪宅畫上等號嘅。但如果呢啲成功係你用健康同埋快樂去換翻嚟，咁仲值唔值？大家可以試下將部分時間留俾一啲無用嘅嘢，例如學吉他、去旅行或者做義工。好似我識得一個朋友，佢原本係會計師，但係因為鍾意旅行，就辭咗份工去做旅遊博客。起初咧，好多人都覺得佢做緊啲無用嘅嘢，但而家咧，佢嘅博客咧好受歡迎，仲出埋書添。嗱，呢啲故事咧就話俾我哋知，無用嘅嘢咧，有時可能可以幫到我哋揾到更大嘅人生價值。第二，大家可以試下擁抱無用嘅時間。有啲人咧怕浪費時間，但有時無所事事啊，反而係最有價值嘅狀態。大家可以試下喺週末熄咗部電話，靜靜咁喺屋企畫下畫，或者去公園散步。你會發現咧，腦袋咧好似清咗好多嘢，創意同靈感咧仲可能會湧現出嚟添。第三，培養呢個無用嘅愛好。有啲人咧好多時放工之後咧就淨係想攤喺張梳化度打機或者煲劇，因為咧覺得做其他嘢太攰。但其實咧試下學一啲無用嘅嘢咧，例如種花啊、跳舞啊或者寫日記，可能咧會幫你平衡到壓力，仲會發掘到新嘅自己。最後咧就係學會欣賞無用嘅美。好多人咧好現實，成日覺得藝術啊、文學啊同哲學咧係無用，但莊子會話咧，美嘅欣賞唔需要理由。大家試下因為一首歌而感動，因為一幅畫而去思考，呢啲無用嘅感受其實係我哋人生最寶貴嘅財富。好似喺香港，好多人成日講效率同埋賺錢，但其實呢個世界仲有好多無用嘅美。街角嘅茶餐廳、維港嘅日落、郊野公園嘅鳥鳴，呢啲無用嘅風景正正係香港最動人嘅地方。好似香港嘅砵典乍街，呢條石板街啊，表面上係無用，但因為保留咗歷史嘅風貌，仲變成咗遊客同年輕人嘅打卡熱點，亦都為附近嘅商鋪帶嚟生意。呢個例子就話俾我哋知，無用有時反而可以創造意想不到嘅價值。其實有唔少人都已經開始實踐無用之用嘅生活方式。有啲人就選擇簡樸嘅生活，減少消費，將時間用喺自己真正在意嘅嘢上面。有人做義工，用自己嘅技能幫助有需要嘅人。有人從事創意工作，寧願收入少啲，都要做自己有熱情嘅事業。咁呢啲人嘅故事係對莊子哲學嘅最好傳譯。人生嘅價值唔係淨係有用嘅成就，而係嗰啲無用嘅感受，親人嘅關懷、朋友嘅笑聲、陌生人嘅善意。莊子嘅無用之用係一場對功利主義嘅反叛，亦係一場對人生嘅重新定義。當我哋俾無盡嘅工作同壓力包圍嗰陣時，莊子嘅哲學好似一盞明燈，提醒我哋唔好只顧追逐有用嘅目標，而忽略咗人生嘅更深層意義。我哋嘅生活唔應該只係為咗搵錢、買樓同埋儲錢，仲應該有啲冇用嘅風景。一次無目的嘅散步，或者一次無期待嘅相遇，就好似莊子講，大樹係因為無用而長壽，人生可以因為無用嘅時刻而變得豐富。正如佢話，無用
乃至大之用也。即係話無用就係最大嘅用處。喺大家追逐下一個有用嘅目標之前，不如停低諗諗，你嘅人生有咩無用嘅風景？可能係一棵冇人問津嘅大樹之下，或者係一個無關功利嘅微笑裏面，你會揾到屬於自己嘅無用之用。我係 Bobby 仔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一集見。